實我哋咁多個同事都係唔捨得嘅，個個都聽完個個都好唔捨得。始終10幾年見啲同事仲多過見屋企人，其實但係都冇辦法嘅。11年啦，成立呢間公司11年，佢要結束呢度，佢都好唔捨得，好心痛嘅決定。但係我哋無論我哋都冇可能要老闆個月幾廿萬咁落出嚟，始終租金貴、皮費重、開支太龐大。因為老闆不嬲都係良心老闆嚟嘅，同埋咧佢都係為咗我哋咁多個家庭已經支撐到太耐，出糧有做冇遲，從來對我員工都係好關心嘅。佢一定會妥善安排我哋嘅，我哋放心，我哋從來冇擔心過，所以我哋唔擔心。我哋會同阿老闆一齊堅持到最後嗰一日。而家好難做，真係好難做嘅生意，真係好難做咯。我都明嘅，即係佢啲嘢比較舊式啲，有啲懷念咯。係啊，所以我係將軍澳住嘅，都過嚟呢度。咁啊，成日都嚟。成日都嚟。係啊，都好有人情味咯，啲人 OK 㗎，招呼 OK 嘅。10年咯，佢開咁耐咯。口碑都好好嘅。佢嘅嘢又唔係貴，36蚊啫嘛，一個孖房。我哋希望佢就算呢度唔做，有第二間再裝修再做。